佢拆緊劍啊！係啊。點解冇咗2v2嘅？真係面算唔嚟。我用 Barbarian 得唔得？唔得。我覺得我用Yami。咩 Liberian 啊？你唔好同弱智講嘢啦，你做乜嘢 ？Liberian 啊，有冇人要 Liberian 啊？你送 U 字俾我啊！你送 U 字俾我啊！冇錢。屌你！叫我做咩啫？得啦，唔係。屌你冇！狗叫啊心！哎呀，speed 個屎忽啊！你有咩擺嘢啊？咩？乜嘢啊？點解你爬到啊？因為爬唔到啊？我 kit 咯。咩 kit？Yami。我貓啊！我貓。過唔到去，我過呢邊。唔好過啦，唔錯。頂冇狗叫啦，好勁啊！佢死啦！石劍都埋唔起啊！買起埋。驚咩唔驚？有咩？見唔到。我點？你咪糖，你好糖。我撳錯掣信唔信？其實就唔係幾信。啱啱唔係我操控緊啦，啱啱係阿黃條賓州操控緊。哦！我要搶，我要偷人，偷人。唔夠棉花啊！偷屎忽啊！棉花升溫膠囊啊！知唔知叫棉花升溫膠囊？我唔知。有棉花味。信我有陣棉花味嗰度睇。偷人張床，go！你偷咯，我快殺手。我想問你，我拎個鑽石。我幾日偷咗？你拎個鑽石翻嚟。我拎咗，試。我等你翻嚟再攞錢。我有2粒咯。5粒我5粒，我掉去個雞蛋度。我有雞蛋。因為唔係雞蛋咩？好，嗱，一嚟啊。OK。得。我過嚟自殺咁勁。我睇睇。嗰度。知天將。頂得好煩。你唔好擺雞蛋，雞蛋人哋都攞到。OK。你要擺你個私人嘅。OK。唔驚咗俾人打劫啫。It's time for the ritual。咦，仲有一個。OK，我寫轉之後翻嚟啦。OK。你升下嘢啦，你升下嘢。升咩啊？我唔知啊，我等埋俾你。乜嘢叫唔知啊？我唔夠8，我要8粒，我要8粒。3粒應該。我擺後面先。擺個雞蛋度先。雞蛋。好。唔好狗叫啦！傻逼一個。我得少少，我有嗰個咩？我就有個嘢。咩意思啊？好無聊啊！喂，你翻嚟食鐵啦！可以。我追住。算我都係冇翻嚟嘅，一日驗。可以。有人瞄緊我，因為。我唔見啦，我幫你瞄佢邊度啊？我屌！哇！哇頂！我仆你街。靚噃。我想嗰時候咧，用嗰個歐索嗰個嘢，我完全唔知個咩嚟㗎，歐嗰個嘢啊！我真係咪贏住我中意？我哋咪放棄我到屋企啊！你好似佢唔會死嘅咩？喂，咩事又要死啊？我諗我可以點玩先。32750咁少嘅？你覺得我可以點玩？少少。起碼要200萬啦，係咪講？點玩？我打電話啦，你翻嚟你屋企嗰度，跟住咧掉啲物資落去空度，掉啲走去空度先。你教我點玩？你個床。我晒，佢乜都冇身上去啊！要輸啊！冇事。我靠！頂！我幫你俾佢打我想講。哦。呢個 game。我哋唔等埋屈狼。屈狼食屎啊！你自己。2分鐘，你唔好下世啦。OK，唔係我哋打鋪好快，應該俾人秒嘅。我玩 fisherman 啦，我玩 fisherman 啦，我玩 fisherman。好啊，你喺屋企救啊真係。我屋企釣魚，屋企釣有魚先係。我靠！我覺得廿幾強。我點解會 99 Forest 嗰個？咩？嗰個鹿啊！我係鹿喎，鹿頭。我要買釣魚，我要買魚竿。哇！你望下我哋屋企對面係2隻樹人啊！What the fuck？咩啊？我哋屋企對面有2隻樹人啊！咁我哋係咪贏硬啊？對面好似好多血喎。都幾啊！唔緊要，皮革裝打贏，但係你就唔知打唔打贏啊？你我唔知。